嚟到大學前邊就哇，高呼聲可唔可以呢方樂大家？多謝大家，呢個時候交俾兩位同大家打招呼啦，導演先啦，不如。好啊，係多謝大家入場支持紅豆，我喺套戲嘅導演，我叫周榮，多謝大家。咦，掌聲我哋嘅導演，耶！之後就到 Jeffrey。多謝大家。咁我喺紅豆入邊係飾演計槍嘅，我係 Jeffrey，thank you。阿 D，我想講即叫翻阿 D 先我入花角色啊嘛。點解你哋好似真係已經你哋拍攝嘅時候係咪氣氛都係好融洽？因為我覺得你同華哥話東邪 Stephy 好似已經係一家人咁樣，係咪導演定事前有咩培養佢哋感情咁樣㗎？哇！佢哋我覺得唔知點解佢哋一行埋咧就好似一家人。係咯，定係本身已經係咁㗎啦，自帶呢個。係啊，尤其是 Jeffrey 同阿 Stephy，我覺得就好似一佢哋鬥氣就好開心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佢哋呢一家人個顏值係咪好高啊？顏值擔當4個都係。點解咧？最高係你嘅 Jeffrey。點解周興記家人個顏值咁高啊？所以咁好生意咯。係啦，冇錯。Jeffrey 咧，你係拍攝嘅時候係咪都已經好似入咗戲，入咗呢一家人嘅？其實拍攝時間真係好開心啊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套係即係所有嘢都好似真實發生咁啊，即係無論同阿華哥啊、公姐同埋家姐 Stephy， 就好似日日都，因為其實屋企嗰啲戲就全部都係喺同一段時間拍嘅，咁所以即係大家其實翻工嘅時候就有少少喺屋企休息嗰種感覺。咁所以係都好融洽同埋好開心啊！即係有時得閒就會同阿華哥傾下點樣去畫畫啊！咁所以我啲畫工咧有好多都係跟阿華哥學習翻嚟嘅。哇！袋咗啲錢落嘅袋啊嘛。Stephy 就更加唔使講啦，你第2次合作啦，即係喺電影上面，係咪已經好有默契啊？今次再有默契嗰啲。係同家姐就更加開心啦！咁家姐一嚟就真人喺度上鏡啦，又好後生啦，咁同埋就完全同我係冇隔涉啊，即係溝通上邊，咁所以就係我唔知係佢潮定我比較老積，咁所以就所以大家嗰種溝通方式係開心嘅，係。冇啊！導演係咪都有冇俾佢哋都感染到啊？佢哋呢一家人咁 sweet 又咁 warm 咁樣。係啊，冇錯，真係佢哋一入鏡，哇！佢哋就好似一家人，但係 cut 咗之後，佢哋都好似一家人。係咯即係嗰下先羨慕。係咯，係啊，本身一家四口，個畫面又好靚噶嘛，睇得好治愈自己啊咁。係啊，即係佢哋好似唔知點解佢哋一行埋就感覺上就好一家人。雖然之前我哋個preparation 可能俾到咁長時間我哋啦，但係佢哋一行埋就俾到一種好有一家人嘅感覺。咁我呢個時候都特別俾掌聲導演，因為導演個 casting 好努力，同埋好勁好叻啊！你揾到呢個演員嘅配搭亦都好好，亦都好恭喜導演第一部作品。今日到咁多觀眾嚟支持我哋啦，好開心。咁不如嚟緊呢個時候，我哋分啲時間俾我哋現場嘅朋友啦，好唔好啊？同佢哋交流下先，好唔好？有冇啲朋友想同我哋傾下偈？有問題又得，或者係想分享紅豆嘅感受都可以。咁不如導演就幫我數1、2、3啦，我幫你哋揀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1、2、3，睇佢舉手先。好啊，我哋放低先，可以係。OK，1、2、3。咦，我今次見到係呢一邊啊？係你啊！我知道咧，Jeffrey 今次咧應該係為咗呢套戲做增磅嘅，係咪？聽聞係你人生最巔峰嘅體重啊！我想問下，到底你嘅體重係去到幾多咧？同埋你為咗呢套戲係增咗幾多磅咧？同埋減翻起身過程辛唔辛苦咧？其實減翻嘅過程係都真係幾辛苦嘅，咁但係話實質係幾多磅又真係唔係好知喎，因為嗰陣時係其實肥咗咧，即係望落去又好似幾 bulky 幾大隻咧，咁其實有時照鏡嘅時候又有少少覺得其實大隻啫，並唔係肥，咁通常都係會咁樣欺騙自己嘅，咁但係當其實即係慢慢越嚟越多人同你講，佢其實好似腫咗啲喎，咁開始就好似係喎，咁跟住就都。基本上即係到依家我諗都減咗10公斤，差唔多。咁所以就點減啊？冇啊，即係有恒心同埋6點後唔好食嘢。咁同埋每日做大量運動1個鐘，一定得。咁啊，我得你都得，耶！你呢個送電啊，張面好犀利。好咁啊，同多位朋友傾偈啊，好唔好啊？有麻煩你再幫我數多次就好啊。可能我補充頭先啦。好，正。可能係我責任啦，因為我想成家一個，我想你生活咁重啲，係啦，咁變咗
可能細佬even 公姐都起碼爭少少講，即係變咗成個生活感，大家似翻一個真係活喺九龍城嘅人咁樣咯，係。唔係一定食好多紅豆沙㗎嘛，佢哋。家姐都真冇講㗎，其實係啊，不過佢唔知點解食極都唔食。係啊，你問翻佢啦，佢都答過。佢嘗試過真講嘅係嘛咁樣。定係比較翻啲睇演唱嗰啲就係最好大分別啊！即係冇錯，係。係，俾多啲掌聲我哋。今日雖然冇你哋演員都好多謝你哋排住後面一位啦，好努力嘅付出。好，爭取時間我哋繼續同你哋傾偈啦，好唔好啊？麻煩佢演啦，多數啦。好，佢再數咯。好，好，1、2、3。好，今次見到呢位高少少嘅，係啦，冇放低其實，頭先呢個俾人有朋友舉手，呢個係你啦，係你係。我想問下導演係咪好中意食紅豆沙，同埋點解會諗呢個題材拍呢套電影？哦，OK，終於問嘅啦。OK，其實係啦，呢套係我第一套作品啦，咁我好多謝我嘅戰友啦，即係會一嚟就支持我第一套作品。咁點解紅豆咧？即係我覺得本身我覺得紅豆係一個好傳統嘅糖水啦。咁我覺得可能新一代已經開始慢慢開始唔食呢啲咁嘅傳統糖水，係啦。咁我覺得，但係如果大家唔食嘅話，係咪就咁樣消失咧？即係唔想俾佢我想一個傳承嘅感覺咯。即係雖然而家有好多新嘅糖水，但係我覺得有啲紅豆沙啊、芝麻糊啊啲傳統糖水，我覺得應該都要保留嘅，係啦。咁點解紅豆咧？其實我就可以講少少。其實紅豆有另一個意思就係叫做相思豆啊嘛，係。咁就好似戲中入邊，即係個媽媽走咗，咁一家人對媽媽一個思念嘅感覺咁樣。咁 that's why 就用咗紅豆呢個名。咁紅豆呢個名都覺得好優雅啦。即係如果你改做一個芝麻糊咁樣，就變咗喜劇啦，係咪？咁係咯，啲大致就係咁咯。咁其實電影入邊都我鋪排咗好多細節嘅，其實咁如果大家有時間睇翻嘅話，就可以慢慢再發掘下咁樣。多謝你。好，導演咁樣講，我哋一定入場再翻腳再支持你哋啊，紅豆嘅節目。咁呢個時候，不如再次多謝咁你入場嘅一位朋友支持 Jeffrey 同埋支持導演周永啦。呢個時候，不如我哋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啦，好唔好啊？有請。